好，大家好。其實我哋我係呢個塗鴉嘅工作坊嘅導師啦。咁其實我花名我以記叫 Uncle。咁大家聽完就應該就好容易記得到我名。咁其實呢個塗鴉工作坊咁就 total 8堂啦。咁其實今日已經係尾二嘅一堂。咁其實喺呢8堂其實都幾漫長，因為中間隔咗個過年啊咁樣。咁認識咗其實 total 有10零個同學仔啦。咁其實老實講就普遍嚟講，對於其他嘅一般嘅塗鴉班咧就年輕咗啲啲嘅。咁但係其實 so far 都幾好玩。咁其實喺呢8堂入邊咧，咁除咗話真係可能大家會覺得係就會攞噴漆嚟噴啦。咁其實開頭都會認識下其實關於一個塗鴉嘅一個文化，或者一個少少嘅歷史背景。因為其實我哋一定要知道呢一樣嘢，然之後先至叫做真真正正學塗鴉。如果唔係咧，咁其實我哋只不過係用噴漆嚟到噴一啲牆嘅一啲畫咁。咁其實我哋玩塗鴉就係一定要認識一樣嘢。咁認識可能知道我哋了解呢個文化叫 hip hop 文化啦。咁所以其實 so far 都幾好玩。咁嚟到今堂其實就已經係我哋準備2幅，即係分咗2組咁啊，做2幅作品。咁2幅作品咧，其實就同翻本身我哋呢一個工作坊個主題有啲關係。咁始終我哋講緊就係認識我哋嘅葵青區啊嘛。咁經過之前，其實我哋大家即係咁多個人一齊就可能研究分組討論啊。咁其實咧個主題咧，咁你會即係可能而家都未人望得到嘅。咁打後其實可能可以透露下，其實咧一邊咧就係講緊可能係我哋葵青區最大特色嘅一個葵涌貨櫃碼頭。咁我見到其實有個貨櫃喺度啊，咁其實背景都係貨櫃碼頭。咁而另一邊咧，其實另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啦，咁青馬大橋啦咁樣。咁個貨櫃碼頭其實我哋玩得幾好玩，因為其實graffiti 咁一般俾人嘅個感覺可能係跳皮少少、曳少少。咁其實我哋就唔會話好單純咁畫一個貨櫃碼頭嘅背景。咁我哋見到其實會有一隻怪獸喺度。咁其實佢哋啲 idea 啦，咁係一個怪獸，一嘢攆住個貨櫃啊咁樣。咁其實係我覺得係有少少一啲創意嘅特色喺度。咁同埋我都好盡量保留到嗰班同學仔佢哋自己原本畫嘅一啲嘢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多過話盡量幫佢哋做一幅好靚好有型嘅作品。就盡量體驗係一個重要啲嘅一個元素咯，我覺得。好，咁到另一幅啦。另一幅其實個 idea 就係青馬大橋啦。咁其實你見啲顏色睇到係一個黃昏嘅一個青馬大橋嘅樣。咁但係其實特別之處咧，因為而家未完成咧，你見到好似噴緊一幅畫咁。咁實質上其實唔係咁簡單嘅。我哋會係將呢個青馬大橋嘅成個一個風景
係其實融入咗響一個 graffiti 嘅字入邊。咁其實完咗之後咧，最尾咧我哋會跨翻個字，其實個字入邊係呢幅畫嚟嘅。咁呢個亦都好期待，因為其實呢個好特別嘅手法嚟嘅。咁希望下一堂完成就成個作品出咗嚟咁樣啦，係。